大家好，我係金牌設計師黃生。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度尺要注意嘅細節。首先要介紹一下我自己先。咁我就係設計師出身嘅。咁喺我哋公司主要嘅設計圖都係我畫嘅，我同客人跟進，同客人去傾設計嘅。介紹一下我哋公司係點樣同客人傾設計圖嘅。咁首先我哋會畫一份初稿俾客人，咁睇下客人有啲咩要改動，佢有啲咩要求，佢要嘅設計風格係點樣嘅。咁我哋會因應客人嘅要求再改動嘅設計圖。咁我哋都會因應單位嘅實質嘅情況同客人嘅要求，可唔可以做到客人嘅要求？因為有啲單位某啲局限未必做得到客人嘅要求嘅，咁我哋就會同客人去傾啦。咁傾到咁上下，個初稿已經定咗啦，咁我哋就會約客人到我哋嘅公司去揀色板，同埋材質都要揀嘅。咁我哋會建議客人點樣去配搭顏色，點樣去選擇嘅石材啊、瓷磚啊等等。咁喺一早之前，我哋都會叫客人提供一啲電器俾我哋先嘅，例如洗衣機啊、雪櫃啊、煮食爐啊、抽油煙機啊，所有嘅尺寸都要俾我哋先。咁我哋會配合電器去做櫥櫃啊、尺寸啊，都要配合好嘅。咁度尺，現場度尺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，因為如果度尺度得唔準嘅話，就會影響家私嘅安裝，有啲收口就會不夠美觀。咁現場度尺嘅時候，我哋嘅經驗，我哋都可以知道喺未裝家私、未做家私之前，會有啲咩錯誤嘅發生。咁我哋因應我哋嘅經驗，就會同客人傾要點樣修改，點樣去避免嘅錯誤出現。因為現場有好多地方係有站位啊，要避開個站啊，避開啲水喉啊。咁呢啲地方咧，我哋都會有客人去現場傾。如果客人唔明白嘅話，咁有好多嘅細節問題，咁我哋都會同客人傾嘅。咁例如嗰個掛衣通嘅高度啊，咁我哋都係有標準嘅高度嘅。咁門嘅闊度啊、高度啊，咁我哋都係有個標準去定嘅。咁每個衣櫃門啊，個闊度啊，又唔可以太闊，唔可以太高，唔係成個木板就會攣㗎喇。咁嗰啲書台嘅高度啊，咁呢啲係基本嘅數嚟嘅。同埋現場嘅陣位啊，我哋要度一度個陣位，點樣去避陣啊？有啲有橫陣，有啲有打直嘅陣位，同埋嗰啲總電箱啊，要度好開窿嘅尺寸，同埋抽油煙機位啊，要開窿嘅大細啊，都要預先同個廠溝通返。作為一個好嘅設計師咧，就係要注意多方面嘅細節，同埋設計嘅美觀，咁又要做到實用嘅效果，同時都要留意下
現時潮流嘅流行嘅配搭。咁今日分享嘅就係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